歡迎大家嚟到 Office Pro， 唔好忘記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樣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哋嘅更新。Excel sequence 係上面打入等於 sequence 開括號打入最終數值閂括號。如果你想加入你想要嘅文字都可以。希望今日嘅介紹幫到大家，記得 like and share